Hello，大家好，我係 Go Science 嘅小編啊。接觸醫學美容咧，又或者喺呢一個行業做嘢，其實都十幾年噶，所以我特登開多一個 session 去同大家分享一下自己嘅個人經歷啦，又或者喺呢一行入邊見過啲乜嘢。其實講起嚟咧，我由細到大都對呢一樣嘢好着迷嘅。細個咧睇雜誌咧，最後嗰幾頁咧。你永遠都會有啲咩激光洗紋身啊，由有變冇嘅，又或者係咩雙眼皮啊嗰啲就由冇變有嘅。咁細細個咧，我就覺得呢件事好得意、好神奇啊！咁啊，成日就淨係望嗰幾頁嘅啫。到大個咧，就越嚟越重口味啦。譬如話男變女嘅手術啊，女變男嘅手術紀錄片啊，咁嗰啲咧睇到我覺得哇，原來後天加工呢一回事係可以咁得意。所以你可以話我入呢一行咧，唔算係啲咩偶然㗎。咁大學畢咗業之後，第一份工咧就已經入咗一間好大型嘅醫學美容中心嗰度做嘢。咁入到去咧，就發現原來公司有一樣嘢好特別嘅，就叫做員工嘅免費試針。咁啊，真係唔使錢嘅。點解咧？因為咧公司會有一啲比較新手嘅醫生啦，佢哋需要落地去訓練同埋練手嘅。咁所以就需要咧有人願意瞓落張針床度俾醫生去練習。而唔少同事咧，其實都真係願意瞓落去俾醫生練手嘅。咁當然啦，呢個係都建基於對於嗰個醫生嘅一定信任啦。而且喺醫生練手嘅時候咧，後邊多數都會有一位培訓導師企喺度望實嘅，就唔係冇人睇住嘅。咁但係又講真啦，雖然我而家講到好似好有信心，好似唔驚咁，其實嗰陣時咧，當瞓落床嗰個係自己咧，其實都真係會驚。仲要嗰陣時咧，啱啱大學畢業，咁啊，其實就係我人生嘅打嘅第一支針啦，都真係好驚。咁啊，跟住知道咧，幫我打呢一支針嗰個醫生咧，其實都係佢嘅人生第一次喎。哇！呢個係雙倍驚。咁點解會有呢一針咧？咁啊，除咗本身有興趣啦，嗰陣時咧入到公司，咁啲同事就好中意互相同大家睇下塊面啊，邊度可以加強啊，嗰度又可以調整咁樣嘅。咁啊，有個同事就話啦：啊，個太陽穴咧就即係我哋上學成日講嘅夫妻宮啊，太 lift 啦，咁就可以填一填啊。咁就話哇，令到個輪廓咧順滑啲咁喎。咁我嗰陣時又諗，哦係咩？咁啊好啦，試下啦咁樣。咁就係咁啦，我就應承咗呢一個做試針嘅 model。我到而家都仲記得咧，我嘅第一次係俾咗邊一個醫生，佢叫做咩名？我亦都好記得佢係一個好溫柔、好細心嘅醫生嚟嘅。咁某程度上都係安撫咗我內心嗰一種澎湃同埋緊張嘅。咁上到張床度啦，其實有冇得敷麻膏嘅？因為咧大家都同事啊，你敷麻膏又要等啦。咁啊，因為我打透明質酸啊嘛，咁大部分嘅透明質酸入邊咧都已經有麻醉藥水噶啦。咁所以嗰陣大家就覺得，誒唔好嘥咁多時間啦，快啲俾醫生練習完就 OK 啦。咁樣到我瞓上張針床度咧，嗰個師姐就提我啦。你做得 model 啊，你就要定住個人啦。醫生練緊手啊，你唔好騷擾醫生啊，咁樣。咁我 fresh grad 啊嘛，咁 OK，咁樣我咪照單全收咯。咁啊，跟住咧，姑娘同事就開始幫我消毒啦，準備要打針啦。哇，嗰時真係好驚，因為其實你會聽得明咧，導師醫生同埋打針嗰個醫生之間嘅對話係啲乜嘢。咁嗰陣時咧，個導師醫生就話係啦，支針咧要打直嘅，係啦，對住骨面打直要插落去，要支針要去到骨面嘅。哦，哇！你明唔明啊？當你聽得明個醫生講緊乜嘢，而你就係嗰個 model 嘅時候，嗰個腦海入邊有幾多無窮嘅幻想喎！即係點啊？即係點啊？好似平時做戲咁樣，有個人揸住支槍對住自己太陽穴咁樣啦。哇！嗰陣時我係真係超級驚，咁但係已經太遲，因為咧支針已經準備好插入嚟。咁我記得我同事就叫我，你要保持呼吸啦。咁啊，就俾咗個壓力波，我就手揸實佢咁樣啦。咁但係咧個壓力波都爭啲俾我揸，仲要咧兩個醫生咧一
一路打針嘅時候咧，佢哋都會交流嘅。咁就講譬如話支針去到咩層面啊，去到皮膚邊個位置啊，咁導師醫生就到骨面未？到咗未？到啦咁樣。我覺得到骨面喎，咩意思啊？我個心真係仆街，有無窮嘅幻想咯。我嗰陣時會諗，哇！我喐一喐佢會唔會刮到我啲骨㗎？我整一整會唔會好大鑊㗎？咁好彩，真係講真嘅，我真係好好彩。嗰個醫生係好溫柔嘅，咁佢全程都 keep 住啦，check 住我O 唔 OK 啊，痛唔痛啊咁樣。好啦，支針到骨面啦。咁到佢開始咧，去注射個透明質酸入我太陽穴嘅時候啊，老實講咧，又唔係真係咁痛啊。咁我諗大部分係心理作用咯，因為頭先有提過個透明質酸入邊多數有麻醉藥水啊。我唯一 feel 到嘅感覺咧，就好似俾人灌緊啲嘢落去個太陽穴度咁，有一種脹痛感嘅。咁同埋其實成個過程咧，其實係好快嘅，只不過係因為自己驚，咁就覺得即係世界停頓了咁樣啦。咁但係就係咁樣咯，有一種脹痛感啦，再加埋我內心嘅驚恐啦、緊張到震嘅小手啦，同埋嗰個俾我揸到就嚟爆嘅壓力波啦，仲有呢個溫柔嘅醫生啊，我就度過咗我第一次嘅透明質酸嘅療程啦。咁做完之後咧，都真係仲有少少驚㗎，會喺度諗會唔會唔靚㗎？嗰啲透明質酸會唔會流咗落去塊面度㗎？咁樣。咁當然啦，醫生同埋同事咧都有同我講解過一啲療程嘅風險同埋術後護理嘅。佢哋特別咧提我就係打完呢個太陽穴嘅透明質酸之後嗰幾日咧會頭痛啊，同埋會食嘢痛啊。咁嗰陣時我都冇乜點理會嘅。咁但係到第二日咧，哇真係頭痛㗎喎！原來咧，我哋除咗用咀嚼肌去咬嘢之外咧，太陽穴嗰度咧都會有一組肌肉去幫手輔助住咀嚼呢個動作㗎。即係你可以咧將隻手擺喺自己太陽穴嗰度，然之後試下咬下牙、嚼下嘢，你會 feel 到，喂，個太陽穴會喐嘅。咁就係嗰個透明質酸咧，佢暫時壓住咗呢一組嘅輔助肌肉啦，同埋附近嘅組織，咁所以就會有啲痛。咁但係 OK 嘅，我痛咗一兩日左右啦，咁就冇乜特別大嘅感覺。咁而家其實做落呢行10幾年啦，因為工作嘅需要啦，見過唔同嘅醫生嘅手勢啦，新手嘅見過，好有經驗嘅都見過，導仙醫生嘅手都見過。如果你問我即係而家會唔會再打呢個太陽穴嘅填充咧？我唔介意嘅，我會嘅，咁但係會揀得精明好多咯。譬如話邊個醫生幫我做啦，佢個手勢係點啦，佢會唔會幫我去睇下嘅比例啦，佢嘅審美觀啱唔啱我啦？呢一種嘅學會咧，其實就同剛剛畢業真係好唔同。而講翻轉頭咧，我都幾慶幸嘅，第一次嘅試驗咧，其實有一個導師醫生喺度睇實啦。消毒程序啊、療程嘅風險啊等等，全部都做足，咁唔係一個資訊真空嘅地方咯。咁所以我覺得真係好好彩啦，而且我又都諗翻起都想開翻一個咁樣嘅 section，去將呢一啲冇人講俾你知嘅細節咧，逐件逐件咁攤出嚟。我唔係想去嚇大家，如果真係有一日到你第一次瞓喺張針床度嘅時候咧，至少比我嗰一陣時會有更加多嘅認知咯。呢一集純粹分享個人經歷同埋教育資訊，唔構成醫療嘅建議。喺做任何嘅療程之前，請務必徵詢註冊醫護人員嘅專業意見，了解清楚風險同埋適合程度。如果你都喺度考慮緊自己人生嘅第一個醫學美容嘅療程咧，希望呢一集可以幫到你喺行入去嗰間針房嘅時候，比我更加有準備。不論你 like 或者係 subscribe 都好啦，希望等你下次再去選擇嘅時候咧，可以揀得更加精明。下次再同你分享多啲冇人話俾你聽嘅醫學美容故仔啊！拜拜。